大家好，咁啊，今日講啲咩咧？話張 slide 咧就吸水性嘅皮革同非吸水性嘅皮革。咁啊，其實唔係嘅。咁我哋 refer 翻之前咧講過就話吸水性嘅皮革咧就富立體感。咁呢度 refer to 咩咧？就顏色嘅，顏色就比較豐富，冇咁單調咁樣嘅。咁其實指咩咧？咁啊，今日會詳細講就話我哋會講單色皮革同雙色皮革。我哋英文叫 single colour 同 two tone colour。咁我哋成日講嘅 two tone colours， 咁好重要嘅呢個 concept， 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嗱熒幕上啦有兩張 sofa， 咁啊都係單色嘅。咁你見到好單調嘅呢啲顏色，咁啊黃黃地色啦，呢個grey 啦，灰色啦咁樣嘅。咁相對嘅雙色會係點樣咧？咁可以睇一睇。咁啊見唔見呢個單人 sofa？嗱，睇睇左邊呢個先啦，睇睇呢部分啦，見唔見有少少光澤啦？咁另外就話，咦呢度淺色啲喎，但係其他地方深色啲嘅喎，咁樣好明顯有啲就深淺色。咁啊睇睇呢個背側面啦，側面見唔見到呢度咧？嗱，呢啲位有少少白白地，其他地方咧就有少少深色嘅喎。咁其實話整體成張 sofa 咧都會有啲深淺色、深淺色。咁呢啲我哋就叫做 two tone colours 啦。咁隔離有張嘅 sofa 啦，咁都係有啲深淺色、深淺色嘅喎。咁其實就話多過兩個色，咁啊其實無限色。咁其實我哋都叫做 two tone colours 咁樣嘅。咁又睇睇呢張相，咁啊左邊啦有個 sofa 啦，嗱你見到啦，黃啡色啦、橙啡色啦咁樣，咁啊有深有淺，有深有淺嘅。咁其實呢個都係 two tone colours 嚟嘅。咁右邊呢個紅色咧，呢個就好單調嘅一個淨色紅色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嗱我哋睇多少少例子咯喎。咁啊嗱，睇咗右邊先啦，右邊呢個見唔見有啲紅色啦？嗱呢部分啦，紅色啦。嗱呢部分咧就會深啲，有少少黑色喎。咁其實就話個底就係紅色底，個面咧就有少少黑色一層。通常咧就噴上去，咁啊霧化咁噴上去，就冚少少黑色，咁而又冚唔晒啲黑色喎。咁即係話咩咧？我隻眼咧睇到啲咩咧？就話有啲紅色透咗出嚟，咁所以咧令到我哋有一個叫做雙色嘅感覺。咁所以咧呢啲叫做我哋叫做顏色豐富啦。咁我哋嗱睇睇呢個手袋咯，我特登咧就攞咗個手袋，呢個 Chanel 個手袋啦。咁咦，大家睇到好似係單色嚟啫，喺睇唔睇到啊？好似單色咁喎。咁我哋去佢嘅網站，咁嗱我放大佢睇睇。咦嗱，好啦，放大咗啦。嗱，大家睇睇呢一部分，見唔見到佢表面咧有啲粒粒突突，而呢啲粒粒突突咧有少少黑色咁樣㗎，即係深色啦，唔好話黑色啦，深色。咁但係佢整體咧，其實大部分嘅地方都紅色嘅喎。咁會其實令到你隻眼睛有咩效果咧？咁呢個放大你先睇到嘅啫。咁如果一個手袋嘅話咧，其實就話係一個頭先嗰個感覺啦，就話咦，淨係睇到紅色，咁但係眼咧，眼其實就好叻嘅，佢睇到啲顏色豐富，你就會中意㗎啦。咁啊，女士們揀手袋嘅時候可以留意一下喎。咁我哋睇到一個例子。咁嗱，呢個亦都係手袋啦。咁啊，左邊嗰個咧就雙色嘅，右邊嗰個咧就單色嘅。咁我哋去雙色嗰個睇一睇。咁嗱，睇成個手袋咧，左邊啦，睇睇左邊，你見到咧就淺藍色，覺得係淺藍色嘅啫，單色嘅。咁但係事實係點咧？放大咗之後，睇睇右手邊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哇，有深淺色嘅喎。嗱，啲紋路個頂咧就深深地色，而紋路邊咧就會淺色咗喎。咁令到你又會睇到顏色豐富咁樣嘅效果嘅。咁啊，大家喺買手袋嘅時候或者睇 sofa 嘅時間咧，就可以留意多少少啦。OK， 大家嚟睇睇單色嘅皮革同雙色嘅皮革嘅一啲顏色嘅變化。咁個分別喎，咁嗱呢個大家睇一睇呢個單，呢個咩色咧？cream 我哋叫做 cream 色，
係嘛？單色嘅。咁又睇睇呢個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個紅裏邊咧透咗啲黑黑地咁樣，表面有層黑黑地咁樣，但係有啲紅色底咁樣喎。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雙色啦 ，two tone colour。咁呢個咧就叫單色，咁可以睇到一個例子嘅。咁呢個啦，嗱你見唔見我喐嘅時候咧，見到有啲咦淺啡，又好似有啲黑黑地喺面咁樣喎，咁樣。嗱呢啲咧我哋叫做顏色豐富嘅。咁啊，你想像一下你個梳化或者你個手袋，你中意單調嘅顏色一角色啦，定係有啲每個角度睇上去都有啲變化嘅雙色咧？今日咧就講到呢度，咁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。